河馬今日咧出咗一條片咧，就好具爆炸性嘅，就係原來咧係1年前咧就係佢同阿可伯咧去咗銀行嗰度咧，就想話攞嗰450萬，但係咧當其時銀行嘅職員咧就拒絕咗咧，唔係戶主嘅持有人咧就唔可以在場嘅，所以當時河馬咧就攞部手機出嚟咧，就偷拍咗當其時嘅情況。咁當其時咧，啲職員咧係完全唔知呢一回事嘅。原來河馬喺度偷拍當其時嘅情況，仲將人哋一啲銀行職員個相啊樣貌咧 show 晒出嚟。後期佢發現唔妥啦，原來呢個動作係違法嘅，所以佢即時咧就將條片咧嚟到下架。但係說時遲那時快，啲網民已經全部將呢條片咧係已經下載咗同埋截晒圖出嚟㗎啦。所以咧而家咧呢條片咧就真係證據確鑿啦。河馬點講都冇用㗎啦。依家河馬咧係處於一個咧好緊急嘅狀態，所以佢喺網上嗰度咧就呼籲有冇啲律師咧願意伸出援手嚟幫佢打呢一場官司嘅，而打贏咗之後咧就會俾對方咧100萬嘅律師費嚇。但係到現在為止咧都未見到有律師嚟到出頭咧嚟到係話幫佢手嘅。河馬咧就從來咧都冇認過錯，亦都冇同人哋講過對唔住嘅。但係而家咧到咗呢一個咁危急嘅關頭咧，咁佢就唯有面懵懵咁咧，就揾阿林作嚟到幫佢手啦。就話嗱，如果你咧幫我咧打贏呢一場官司嘅話咧，咁你就可以有100萬港幣嘅報酬啦。咁你有錢賺之餘咧，你亦都可以有流量、有名氣，咁一家便宜咧就兩家著，係雙贏嘅局面。林作收到河馬嘅 WhatsApp 之後咧，就用翻當年河馬點樣回應佢，佢就點樣回應翻河馬啦。何太，唔好意思，我好忙，嚟到終止呢一個對話。咁而家河馬點算好咧？星期2就已經係復活節假期完啦，而所有嘅銀行咧都係會正常工作嘅。咁而呢一件事件又點樣處理咧？又發展成點咧？咁我哋就唯有拭目以待啦。